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廣東話大圈子。我係一心，今日我要為大家介紹一啲廚房會用到嘅生字，學新嘢。廚房，匙羹，湯羹，叉，刀，砧板，碟，碗，杯，瓦杯，玻璃杯，煲，鑊，平底鑊，鑊鏟，爐，微波爐，焗爐，雪櫃，冰箱，櫥櫃，攪拌機，電飯煲，保鮮紙，石子，石子，石子。牛油紙，牛油紙，牛油紙。好，咁大家就練習下啦。都係嗰句。 廣東話係我母語，但係如果有任何錯漏，歡迎留言話俾我知。好，係咁多，食飯先。